係 T-Room， 今集咧好特別啦，我就請咗好隆重嘅嘉賓過嚟啦，有請大家介紹下自己。好 ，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釘釘 TV 打咩？咁我哋係嚟自釘釘 TV 嘅小編奶油啊。Hello， 我係釘釘 TV 嘅 Philip。Hello， 我係釘釘 TV 嘅 Neil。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我諗大家中意睇漫畫都會發現到，其實由細到大我哋都會有唔同嘅 section， 咩叫男性向漫畫，咩係女性向漫畫。講到話好似睇愛情漫畫咁樣，大家會諗到係男性向定女性向？女性向多，先入為主一定係女性向，少女漫畫。咁但係男性向漫畫應該都有戀愛主題㗎嘛？係咪啊？有，不過唔係重點。係啊，唔係好似我哋近排好 hit 嘅，例如換裝娃娃咁，其實都係嗰個戀愛成分係描寫得好重嘅。但係佢同女性向嘅戀愛漫畫又好唔同喎。福利場面啊，呢套真。既然大家都係描寫戀愛嘅故事，咁點解要分男性向同女性向呢？係咪因為本身我哋男女嘅戀愛觀唔同啊？定係個作品本身就已經 set 咗嗰個 different 出嚟，想 guide 啲讀者呢？咁你今日就會好 in depth 咁樣去討論呢樣嘢。咁咧，咁做一個 disclaimer 先。咁咧，我哋接下來嘅討論咧，唔係就我哋 blog 嘅啫，我哋係會有咧以下嘅 reference 嘅，包括咧 Jonathan Haidt 嘅研究啦。如果大家知道紐約大學著名嘅社會新聞學家啦，跟住同埋一個英國其中一個好大嘅交友 Hinge 嘅一個 Director of Relationship Science 嘅一個研究啦，同埋去到近排歐美國家好大迴響嘅 The Lost Boy 嘅報告，以及而家熒幕見到嘅所有 research。點解我要請三位嘉賓呢？因為呢三位咧係代表住唔同範疇嘅。我係已婚人士，而且已婚人士仲有小朋友嘅，係兩個。既然講戀愛話題，當然係揾一啲成功例子一通啦。我都唔叫成功啊！即係有拍拖準備計劃有結婚嘅人。你呢啲唔叫成功啊，呢啲叫咩？我作為一個單身男士嘅單身人。好多謝 NTV 啊！咁啱有3種唔同 background 嘅一個好 full picture 去關於每一個 topic。我想講一個好經典嘅少女漫畫作品《花樣男子》，大家都有睇過呢套作品啦，係啦，但係大家有冇睇過漫畫？漫畫係冇嘅，日劇版咯有睇過。我哋有睇。嗰時我仲覺得小栗旬係佢係男主角咁樣。你意思係而家？佢真係，我依家都好中意佢嘅。暗示喎。同埋我會講另一套經典嘅就係咧，只想告訴你，大家有冇聽過呢個？哦，依個都有聽過名，但係冇睇過。而家呢兩個係代表其實兩個唔一樣時代，即係《只想告訴你》比較近啲嘅。咁但係《花樣男子》係比較舊多少少嘅。咁但係兩套都係好紅嘅少女漫畫。但係咧，我就想問下大家有冇留意到，即係我哋可能講下《花樣男子》先啦。其實男主角嘅形象佢係有錢啦，佢係米八幾啦，跟住好似後嚟佢唔知去到第2本定係第幾本係去到米9啊，接近米9嘅高度啦。都係成長期㗎嘛。霸總類型係嘛？霸道總裁冇錯係啊，有錢少爺。去到只想告訴你，覺得係有個時間唔同咗之後咧，個男主角唔會好似以前咁樣嗰種就係好霸道或者成嘅，佢比較溫柔好多嘅。但係佢依然都係成個校園裡面好受歡迎嘅一個男仔啦，大家女仔都好中意佢啦。跟住好高咯，佢未到米8嘅，但係佢 over 米7嘅。我睇翻先，佢係去到175嘅，叫做高嘅，即係可以叫高嘅一個日本啊，一個高度咯。咁但係基本都唔會脫離開就係話係學校風雲人物啦，好生得好靚仔啦，好多女仔好中意啦，咁唔會矮啦。風早佢係屋企都唔窮嘅，因為佢爹哋係教練啦，媽咪係有間店嘅，咁所以就雖然嗰個角色設定上有唔同，都係唔會離開就係話我冇見過有窮嘅男主角。講少女漫畫真係比較難啲。Yes， 冇見過矮嘅男主角啦，你冇見過唔係風雲人物啦，一定係要係全校最受歡迎嗰個啦。好，第一個問題，你覺得呢個設定個原因或者目的係乜嘢？滿足少女嘅 fantasy。佢個市場係女性嗰方面啊嘛，咁佢咪要即係做一啲係女性中意嘅嘢咯。
係啊，女性中意就係有錢、靚仔、高大，就係呢啲咯，即係個 concept 大概就係。你哋幾時開始即係有個意識 awareness 就係覺得女仔係中意有錢嘅高大靚仔？我覺得係唔係人都中意有錢嘅唔係係咁高大靚仔咁，同男人一樣啫嘛，咁中意佢有身材靚女一樣啫嘛。但係幾時開始意識？幾時開始啊？係啊，10零歲咯，係嘛？咁早已經懂事開始。你細個睇電視，你見到啲明星全部都係咁樣㗎咯。即係傳統 media 標出嚟嘅形象就係依啲人係一個吸引嘅代表咯。咁大家潛移默化咁樣理解咯，我覺得。但係你哋有冇認識嘅男性朋友係咁樣嘅？我知兩位係超過175名，都有。你哋已經剔咗第一個 criteria。一個啫。我見到。冇去到咁貼近嗰款嘅，由細到大都冇認識。我始終你少女漫畫嘅男主角係會有個 filter，又好似會出場都有扎花喺後邊彈出嚟，咁你現實唔會認識到啲咁嘅人噶嘛？我都有1兩個嘅。哦，你都有一個。咁啲米8啊，跟住又有錢啊，或者靚仔都有嘅，我都識1兩個嘅都有。哦。既然有認識咁，我可以問多你少少，因為咧喺傳統少女漫畫嘅故仔入邊咧，咁即係大家知道其實佢哋係好中意個女主角，佢哋會成日諗住佢啦，跟住咧假嘅，都唔知會有幾多女朋友㗎都。有啲會好花心咯，咁都有例外嘅，都有啲係。但係比例上咧，你覺得？比例上花心比較多嘅。花心比較係啊，漫畫嘅比較多嘅。但係你話你去翻漫畫咁，你都可能得1兩個角色嘅啫嘛，即係 A 女仔同 B 女仔，咁佢最多咪兩個嚟爭佢，即係通常都係呢啲啦。但係你現實生活唔同啊嘛，咁你呢個 character 呢個係即係叫所謂嘅筍盤啊，咁咪多人爭咯，咁你多人爭咪自然，所以佢有選擇係咯，咁睇佢個選擇係點樣啫，係啊，我啲人都知道自己嘅優勢喺邊度。係啊，作為男仔，你哋係會知道嘅。係，即係就算係男仔 group friend 入邊，你都會 sense 到呢個男性朋友佢係 good boy 啊嘛，一係叫做食物男性。但係另一個我都想問嘅就係一個情節，就係好多少女漫畫裏面，男主角會知道女主角中意啲乜嘢啊，心裏面諗緊啲乜嘢，幾時製造啲 surprise 俾佢啊。以男性嘅角度嚟講，你哋有冇認識嘅男仔，或者你哋自己嗱又結咗婚㗎啦？又有女朋友㗎啦，你哋幾時製造 surprise 俾你嘅另一半？勁少。我都俾我老婆成日話我嘅，完全都唔浪漫嘅一個人。係啊，係啊。點解嗰陣時拍拖會會俾你追到嘅？我即係佢有投訴過人哋唔浪漫嘅。我哋咁啱係點講咧？即係都係嗰 type 男仔，直男。係咯，嗰啲咯，鋼鐵直男啊！係咯。不如咁問啦，你哋身邊嘅男性朋友裏面比較都係好似你哋咁樣，即係所謂我哋 so called 鋼鐵直男啦，定係好似漫畫入邊講嘅，就係好多都係有會去學習嘅，會識得製造 surprise 嘅，會識得去點樣去浪漫嘅。都有，即係唔係好似網絡上好多人寫到好絕望咁樣噶嘛？而家會好佩服佢哋咯。啊，你又好有心機去諗嗰啲。但反而我會 sense 到嘅係年紀大啲就會越識做呢啲咯。例如邊一個歲數？即係30幾以上會越識做呢啲嘢咯。咁但係好似古仔入邊講嘅，即係中學生就一定係冇可能㗎啦 ，right？比較少啲咯。你哋冇睇少女漫畫啦。咁如果你話你真係想學習佢點樣去營造浪漫或者點嘅時候，你從咩渠道去學習？因為好似漫畫入邊啲男仔好似一天生就識做啲咁樣嘅嘢咯喎。好大嘅嘆氣啊！好大壓力咁，其實好大壓力咁 feel 到咩而家？細個就好多時都係即係電視咯，嗰陣時細個都係睇電視，都係從呢個渠道。係即係朋友咯，人哋咁做咪咁做咯。同 range 嘅你會拍拖會成噶嘛？咁人哋點樣對你朋友，你咪會知道哦，原來咁樣對你朋友嘅咁樣咯。即係你覺得佢哋咁樣 work 嘅，咁就擺落去。係唔知會唔會跟住睇係咯，試咗先，試下咯，試咗先，咩都有反效果㗎。以上呢兩個作品咧，我覺得男主角嘅變化係幾大下嘅，即係由花樣男子去到只想告訴你，其實男主角頭先講咗其實變化好大。咁但係從頭先大家講嘅説話就係，其實應該係你身邊係好難揾到咁嘅男性，主要係中學時期。可能我啲圈子細，有可能圈子細係啊 OK，有啲可能性啦。咁但係下一個問題，我發現呢兩個作品女主角嘅變化係冇好大嘅。你覺得係咪？即係例如一開始嘅
係咪因為好似參賽咁佢想寫俾女仔睇嘛，所以要做個男仔有成長嗰條曲線會大啲，多過女仔咯。因為佢想寫個女主角其實就係讀者自己啊，係咪咁嘅？或者咁講啦，女主角咧其實都有成長嘅，兩部作品入邊其實都好大成長嘅。咁但係我自己覺得發現就係通常第一位嘅設定就係女主角唔會係最靚嗰個。係咪？總係有啲總小姐噶嘛，都係有啲大小姐朋友。女主角唔係有錢嗰個，女主角可能係冇咁有自信嗰個。你哋而家突然之間恍然大悟，發現呢個地方係咪？係喎，呢個 point 好似係喎，係嘛？好似係。通常啲韓劇嗰啲都係咁咯，係咪先？即係唔好講漫畫，俾個女仔蝦嘅，個女仔一定要係有錢女嚟嘅咁樣嗰啲。其實都有啲係少女漫畫改例如好似《紙箱告訴你》咁樣，其中一個好反面嘅例子就係另一個女二咯。我諗緊就係胡桃呢個係一個好靚嘅女仔啦，佢好活潑啊，好元氣咁樣。咁但係佢唔係女主角咯，女主角係爽子，比較陰沉啊，冇咁自信啊。然之後比較內斂啊，講嘢好細聲啊咁樣嘅。咁然後咧，你去到參賽更加係啦，參賽就佢好窮啦，然之後生活係一個好艱辛嘅環境啦，成日俾男仔蝦啦。跟住但係其實佢讀書係好好嘅喎，佢係好努力嘅喎。咁但係佢又係冇乜自信，又唔係最靚嗰個啦。咁相比佢裏面係出現咗好多唔同嘅千金嘅，甚至好多女仔對佢做啲好差嘅行為啦。咁樣 so 有一個問題啊，我之前係講負嗰3集嘅，我都同我兩位朋友係探討過。點解我同我另外兩個朋友係唔睇少女漫畫？原因係因為冇共鳴。作者嘅設定就係個女主角其實就係讀者嘅投射嚟㗎嘛。好多時你點解嗰個人會中意呢套漫畫啫？就因為你當咗自己係女主角，即係身邊嘅啲男人個個圍住你轉啊嘛。題材貧乏就係個個都係咁嘅設定咯。你讀書讀到咁上下，你開始有一定嘅知識層面，你要一定嘅男炮火啊，你就會覺得使乜你幫啫？我做咩要人哋救啫？打佢咯！錢啫嘛，而家我冇咩？錢啫嘛，而家我冇咩？唔係你嘅努力咧，代入唔到咯。即係我完全 relate 唔到自己去呢個女仔角色上面。即係嗰個角色你覺得係太空人嚟嘅，唔係你身邊嘅人會可以存在嘅 model。喺我個圈子入邊係冇咁樣嘅女仔，或者係咁樣嘅女仔其實好少。去到另一樣嘢啦，咁但係男主角剛剛你想講嘅，即係你有認識到靚仔同高大嘅男仔啦，好受歡迎，即係所謂講嘅 foot boy 啦，會好似漫畫咁樣講，佢哋係會中意啲比較冇咁自信嘅，然之後係比較唔係咁顯眼嘅。我覺得唔係喎，成日男性會好想保護一啲軟弱嘅女性，我覺得呢個講法好似已經太過時啦已經。啊，不過嗰兩位女主角係內心係好堅強、好倔強嘅。即係嗰幾位朋友啦，我都覺得唔係咯，佢哋啲女伴都唔係啲咁嘅人啊。可以形容下佢哋嘅女伴咧？一定唔係咩細細聲啊，嗰啲唔係咩好要人保護啊，或者甚至唔係咩窮啊，直情係有錢女。係啦，直情係有錢女，就係嗰啲女二嗰啲人啊，就係。又可能有配合可能門當戶對呢啲嘢啦，係咪？可能係咁，我覺得又唔係好漫畫咁樣咯。你覺得如果我去攞一個總結啦，就係話其實漫畫同現實係有好大嘅差距，甚至係相反嘅。你覺得呢個 conclusion fair 唔 fair？我會諗到嘅係佢放大咗就係女性想要嘅嘢，佢放大咗呢一 part。跟住再收細咗，令到自己好慘，咁形成一個好大嘅一個戲劇嘅張力。係啦，咁你唔覺得佢哇好好睇啊咁樣咯？係呢個就變咗做係講古仔嘅結構。係咯係啊，即係如果story 嘅話，咁咪好睇咯。但係如果係兩個係差唔多身份嘅，差唔多收入嘅，差唔多外表嘅人一齊，你就覺得好理所當然咯，冇乜戲劇性咯，係咯，好普通。我呢個可以講少少，做呢個 research 嘅時候咧，係發現即係大家由細到大睇嘅少女漫畫，好多女性比較弱或者冇自信咧，即係 generally 嚟講咧，女性嘅自尊感係比較低啲。咁有個研究發現咧，即使係唔同文化，原來唔係淨係亞洲文化咯，係去到歐洲啊，或者係即係好似美國咁樣，大家以為美國女仔好自信咁樣，但係其實都唔係嘅，佢哋都係個自尊感係比男性係比較低啲嘅喎。同埋佢哋會有一個叫社會嘅統一嘅一個 idea 同 concept， 認為啊女性嘅性格特質可能要溫柔啲啊，然之後會情緒化啲啊，咁然之後咧比較冇咁侵略性同冇咁堅強，即係 overall 咁樣嘅各種嘅社會嘅，我覺得係一個社會嘅大家個共同嘅意識，去令到女性喺自己嘅嗰個自尊感上面唔會去到男仔咁高。Teens Love TL， 你應該知㗎啦，我哋都咧荼毒咗咧，奶油去睇咗少少。大家
可以聽下啲，如果大家唔知道嘅咧，大家可以聽下作品嘅名稱啦。我上司的部是 XL。感嘆號。第二個作品咧都係動畫化咗嘅，呢個係重新劇嚟嘅，唔好笑住，你搞到我都想笑。即係俾你睇我哋睇車人優啊，係咪先一樣啫嘛？你都會想睇車人優啦，係咯，合理啫嘛，即係。咁俾 comment 先。即係咁啊！你都想睇個靚仔，你想睇個靚女咁，好合理，係咯。但係我中意睇 Brad Pitt 嘅。OK。口味唔同啫，係口味唔同嘅。